想演唱會飛逢秋必中，咁千祈唔好錯過呢兩個神社啦！相信有追開星嘅朋友仔都知道，新大久保有一間街中渡河神社，想抽演唱會飛嘅朋友仔去誠心祈求，神明就會保佑大家逢秋必中。自從我有一年去完之後，非常神奇地寫喺繪馬上面嘅演唱會全部都抽中飛，所以每一次去東京我都會去打聲招呼。除咗街中渡河神社之外，各位仲可以拜訪一下呢間位於日本橋嘅福德神社。基本上一出地鐵站就會見到，傳說福德神社可以為信眾們加持好運，近年吸引咗唔少希望中獎嘅朋友參拜。演唱會中選、中六合彩等等同幸運有關嘅都可以祈求。喺第一次參拜之後，我同我朋友仔當晚就俾人請食飯啦。突如其來嘅小確幸的確令我哋印象非常深刻。自此之後，每逢去親東京，我哋都會去呢兩個神社參拜，有來有往先結到緣㗎嘛。